大家好，我係蘭姨，真係好耐冇見啦。而家就病緊，把聲咧就唔係好靚。咁而家我就慢慢嚟同大家開。眼前咧又有一堆嘢。咁上次咧就介紹咗一個北上，我會帶去 shopping 啦，同埋上面玩嘅時候咧，換一個大嘅旅行箱。咁嗰個旅行篋咧，如果我拎去用咧，係真係幾論盡下嘅。即係我呢啲小矮人嚟噶嘛，太大啦，我都會搭啲轉程過境巴士噶嘛。咁嗰度都會有少少論盡嘅，因為比較重，自己翻屋企嗰段時間都會比較辛苦啲嘅。咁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就索性咧就將咗我個大篋咧就打算送俾家姐啦。家姐好中意睇到，跟住我嗰個篋咧，亦都係俾老公用過，拎去台灣玩嘅，佢都非常之喜歡。佢話佢個 design 好好啊，呢個前置開篋嘅形式啦，即係有一橛係方便我哋半路中途仲未有酒店房攞啊，或者未有民宿房攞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以將一啲嘅藥品啦，如果我哋有相機或者有腳架嘅情況底下咧，就可以將嗰啲比較重型啲嘅嘢咧，遮嗰啲嘢咧就唔使孭落背囊度啦，索性擺喺個篋嘅前置嘅開合位置。咁而家呢個咧，連老公都話好嘅。咁我今次咧就買翻個適合自己嘅 size。咁呢個咧，我會用後片尾會影出嚟噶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影翻啲濕星嘢先。咁好啦，台面咧都係咧配合我哋呢個北上去旅行嘅時候咧，會用得着嘅嘢。有一次嘅民宿旅行，就發現個民宿裏邊啲床鋪其實好污糟。咁啱啱今次去咗嘅旅行咧，其實就係夾住呢啲時間，咁啊一個客戶就接住一個客戶去攞呢一間民宿嘅屋啦。咁變咗咧，可能即係執漏咗啊，或者執得唔係咁好啊。咁啲床鋪咧就鋪過落地下嘅，一睇就知噶啦。而家眼前就係輔助我北上嘅時候咧去玩嘅配件嚟嘅。我就由細件嘅開始，咁呢個咧就細件，呢個咧係好薄嘅，我就唔剝佢出嚟啦。呢啲唔係經常用，咁就唯有用一次性嘅嘢啦。咁我就覺得佢比較薄身啲，寧願買翻一啲傳統少少嘅貝類雨褸，我就唔建議買啦。不過咧，大家睇資料就睇翻影片下邊，我會俾晒啲標題大家睇嘅。嗰啲濕星嘢我就唔講太多啦。咁呢個咧又係我老公要求嘅，大家唔知估唔估到係啲乜嘢啦？可以站立式牙刷啦，同埋旅行便攜嘅東西啦，係咪好靚仔？佢嗰個質地好好嘅，同埋咁樣嘅旅行牙刷咧，其實我覺得好衞生咯。大家都見到佢靚立立咧，同我眼前嘅望實物嗰個情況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佢主要係咁樣嘅啫，個頭咧唔係大人嗰啲刷牙嘅頭嚟嘅，類似兒童牙刷嗰啲咁細個多少少啦。咁呢一個就方便拎去旅行嘅時候用啦，同埋咧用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咁樣放翻落去咧，就衞生好多啊嘛。平時未必有個盒去，或者有個杯載住咁啊，咁樣就唔使穿細菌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簡單啲。大家望到我個樣係咪好衰？其實我就一路咳，講一陣間就會咳。成個月都未斷尾。咁好啦，咁呢個咧就簡單同大家分享下啦。我話實在太病啦。咁好啦，咁呢個咧我就要報翻個價錢，背囊雨褸俾大家睇先啦。佢而家我呢度有兩個咧，我報人民幣俾大家聽啦，3.48。佢嗰個質地太薄啦，我覺得麻麻地值得。咁就買傳統式嗰隻背囊雨褸會好啲。咁呢一個牙刷咧，佢係9.9人民幣，大概10蚊鬆啲啦。咁呢個係真係值得嘅，即係幾靚仔嘅。上次咧我都有拍，但係咧成條片俾我 delete 咗，變咗咧我就俾唔到大家睇。而家咧我補翻，我真係因為長期用得幾好，唔錯嘅。咁佢今次呢個咧就係一早過嘅，呢個有分枕頭、床笠同埋被笠，意思即係將旅行嗰張被咧再加多一個被套，有分單人床同埋雙人床嘅。咁佢呢個咧就有好多品牌嘅，咁啊暫時性我都比較多用佢呢一個牌子嘅，算 OK 啦。但係個尺寸咧，如果上到去會遇到有一啲 king size 嘅情況咧，或者啲枕頭啊，佢只不過俾一啲常規嘅尺寸俾你哋嘅啫。就唔會有啲特別大嘅 size 嘅。我試過今次去過一個民宿咧，佢個枕頭真係大到咧，係冚唔到。大家要留意下啲尺寸，係唔係自己需要愛嘅嘢啦。咁好啦，呢度簡單，因為呢個咧係真空，即係保持衞生啦，即係正式用嘅時候先至開嚟睇。咁好啦，先嗰個旅行床墊嘅套裝咧係6.9嘅啫人民幣。佢呢隻又係即係旅行裝嘅一次性雨褸。咁當然你都可以長期用佢嘅。即係用完之後擺喺酒店度
吹乾就可以拎翻嚟啦。咁呢個咧就係11個167，有2件。呢個嘅個質地唔係屬於好厚嗰種，屬於我哋平時啡粉買開嗰類型嘅雨褸嗰種咁嘅質地啦。可以嘅 ，OK 嘅，有顏色會高價錢啲。最 common 嗰隻咧就透明啊或者白色嗰啲咧就會平少少嘅。有個鴨嘴突出嚟㗎啦，或者冇鴨嘴突出嚟，價錢都有唔同嘅。咁啊，大家揀嘅時候就要留意啦。另外呢個咧就要開俾大家睇啦，一定要都係一次性落雨嘅時候需要用到嘅東西，最少買5對嘅。但係實物咧，佢真係幾好喎。呢個頭呢個位置咧係紮頭髮嗰啲橡筋嚟嘅啫。另外咧，佢係 L 型咁樣裁切㗎啦。咁啊，駁口當然喺個底度。咁啊，要睇下即係大家行嘅路係啲乜嘢，然後去挑選，因為係有好多設計嘅。有啲嘅底部係冇縫合嘅位置嘅。近況落大雨嘅時候或者踩水氹咧，波鞋啊濕晒啊，好辛苦噶嘛。咁而家呢個咧就貨翻台灣嘅時候用嘅東西，或者嚟緊打風咧，講緊今年嗰啲風球都幾勁下噶嘛。咁啊做定一個準備。咁而家呢度咧有5對，呢個我特登揀咗個加厚裝嘅。佢呢度10蚊人民幣嘅啫，佢又唔差喎。我哋翻台灣用咧，就會驚有啲泥路或者石路會將個駁口行下會穿咗，就會入水噶啦嘛。咁呢度就要睇大家啦。好啦，最後呢樣嘢咧就要同大家分享啦。上次咧就買咗個大噶啦，啲小朋友話俾我聽咧，我之前買嗰個咧佢哋俾錯咗 size， 我就重新買過一個啱我噶啦。即係我啲個子少少咧，翻嚟嘅時候都一個人噶嘛。咁我翻嚟時候搭車就好論盡，咁所以咧我就再買呢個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細隻啲嘅。咁今次佢俾我嗰個防塵嘅套咧，佢都幾靚仔喎，同上次唔同嘅。上次嗰個係灰色嘅，今次呢個咧就普通不織布咁嘅物料嚟嘅。我老公咧就好少用到我買嘅嘢嘅，大家需求唔同啊嘛。今次佢去咗台灣就迫不得已咧，就用咗我嗰個新喼啦。佢就用起上嚟咧，佢話好好。上次講過啦，我呢個咧係孖碌噶嘛。咁但係呢個咧，佢嚟到咧，佢就咁樣變晒形，開咗嘅就係咁啦。咁因為佢呢個咧就嚟到嘅時候打爆咗噶嘛。咁我哋睇下夠唔夠得翻咯喎。可以 OK 嘅。而家咁樣撳翻佢落去咧，面頭就變咗咁咯。如果介意佢就可以直接攞去退嘅。咁我就唔搞咁多嘢啦，就索性係咁啦。老實講，我唔係幫翻上次嗰間公司買嘅，價錢嗰度咧，同埋外形都係有少少唔同嘅。眼見咧，其實係有少少差別嘅，碌咧係一樣嘅，拉鏈咧都冇乜問題，拉鏈 OK 嘅，個運輸上面即係有啲差咯。咁呢度我就唔介意，就由得佢啦，就照整走去就算啦。嗱，而家我哋望到嘅地方咧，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叉電嘅位置啦。我有少少後悔唔幫襯翻以前嗰間公司，因為佢嗰個膠咧係有味嘅。我之前買嗰個咧係有少少差別嘅。本身佢話呢個可以掛嘢㗎嘛側邊，但係而家呢個冇嘅。咁呢度就係咁嘅樣㗎啦。紅色呢一點咧係 set 翻密碼嘅。咁呢個手柄同之前講嘅一樣啦，定係塞得到幾隻手指落去嘅啫，就冇乜大分別嘅。手柄咧，佢都係一樣，可以有3度嘅拉伸嘅。好啦，嚟到背後咧，都會有一個咁嘅架。我都係中意以前嗰個多啲，始終有啲瑕疵，同埋我遲咗開箱。咁而家呢一個就遲咗，我就冇得退啦。咁大家如果收到呢啲物品咧，最好係第一時間開咗佢啦，然後 check 下會唔會有問題，有問題就可以即時換咗佢啦嘛。咁呢個咧同我以前嗰個 size 咧係闊啲嘅，又係砌得㗎啦。呢度係冇乜點有咩特別大分別啦。佢嗰個味道實在太大陣味啦，以前嗰間會好好多。呢個拉鏈位其實幾好用嘅。點解我仲係會揀翻呢款咧？就係佢呢格可以另外有一格喺度嘅，而呢一個咧係網狀型嘅。如果成幅可以打開嗰啲咧，呢度冇拉鏈嘅，就咁俾你擺嘢嘅。咁就變咗你會啷嚟啷去啦。咁如果咁樣樣咧，就會方便好多。我老公都好中意呢個設計。
呢個咧就要攤出嚟唞下氣咯，同我以前嗰個真係爭好遠。好啦，咁啊報翻個價錢俾大家聽先啦。嗱，佢呢個咧就人民幣153蚊嘅，佢得18寸同埋20寸。咁而家我都係揀咗呢個20寸。咁呢一間公司咧，其實佢有四個皇冠嘅，咁但係出嚟個品質就真係好難估。物流速度好嘅，售後保障都係平啦。即係自己烏龍啦，收到嘢翻嚟又唔 check 啦。咁我哋睇埋內籠先啦，俾個外觀搞一搞自己之後咧，就唔記得咗裏邊俾大家分享睇下。咁佢裏邊咧會包咗一張貼紙嘅。咁呢一個防潮珠可以擺喺呢一個鞋架裏邊都得，咁就唔使嘥咗佢嘛。咁呢度咧一陣就係遮住裏邊嘅。咁我哋個充電嘅位置咧，因為喺頂㗎嘛，就係俾我哋放個充電器，有個 A 線攆住嘅，咁啊自己擺個尿袋喺裏邊，佢就冇一格或者有個袋咧同你稱住嗰個尿袋啦，咁變咗佢就會喺個篋裏邊揈嚟揈去嘅。呢度有一格咧就係通氣嘅，俾你放乾嘅物料啦。咁呢個拉開咗之後咧，我有少少俾佢誤導咗啦。咁呢度可以擺其他嘅物品啦，毛巾啊或者睡衣啊諸如此類嘅嘢啦。咁呢個只係得一格嘅啫。冇乾濕分離嘅，我初以為佢呢度有，呢邊反而就冇加到拉鏈上去嘅喎。呢一邊咧就係咁嘅啦，頭先開咗嚟。咁佢呢條帶咧，同我哋平時買嗰啲有啲唔同啦。呢種咧好奇怪嘅，唔係自動黏貼咧，咁你只係索嘅啫。索完之後你唔使乜都唔使嚟㗎啦，佢就會拉得實嘅。佢就係咁簡單，呢個就冇大嗰個咁好用。呢個反而就叫做方便我哋1日遊啊、2日遊啊。佢呢度咧就可以咁樣孖住嚟鎖咯。好，我陣間再俾埋大家睇下，我之前買嗰個大型嗰個係點樣樣。呢個質地真係好臭啊！卡實㗎啦。而家咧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嘅闊度其實差唔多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之前買嗰個啦。咁呢個實在太大啦，我就買咗呢一隻。咁唔同公司㗎嚇，咁而家咧我又係有少少後悔嘅，應該同翻一間公司去買先至係最好嘅。咁而家呢隻咧，大家都見到個碌咧係咁嘅樣㗎啦。另外嗰個咧就係最新款嗰隻彈弓腳啦，細機嘅物料咧，呢個箱咧係有臭膠味嘅，而呢一隻大嘅咧就冇嘅，同埋佢係本身黑色。呢一個係擴充款，我哋可以加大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簡單啦，同大家咧介紹咗呢一個篋。大家留意下啦，咁佢呢個係都幾靚下嘅，同埋幾輕嘅，我就建議大家真係中意咧就揀其他公司啦，又或者咧講到明叫佢包得好啲啦。咁我始終都覺得呢一隻係真係爭咗幾皮，佢個膠起碼有臭膠味，就有啲麻煩啦。咁佢個外邊設計係幾好用嘅。一個隨時開到嘅位置，只不過咧少咗一個可以掛嘢嘅地方啦。因為呢一個大篋設計咧，佢係有個掛鈎嘅，大家就可以留意下。好，喺呢一 part 咧就唔講咁多啦。咁今次咧蘭姨咧有少少服服地，蘭姨真係太過冇乜呢一個意識咧，走去即刻開翻啲嘢嚟睇下，有需要就要退啦。咁而家我已經過咗7日退貨嘅時間咧，我就唯有算啦。咁我去旅行都會俾人掉到鬼五馬六噶啦嘛。咁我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。咁希望大家咧幫手將啲影片咧就分享開去啦。大家都知道啦，最近 YouTube 嘅演算法咧就搞到頭都大埋，要你哋幫下手咧，同我哋派下片啦。影片就到呢度啦。喜歡嘅咧就同我分享開去，唔喜歡嘅咧都幫分享開去，等人睇下點解你唔喜歡。未訂閱嘅你咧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而家就靠你哋啦。即係越多啲點擊咧，即係有機會 YouTube 嗰邊會同我哋派片嘅，俾個讚啦！呢係平時蘭姨冇講嘅，你俾個讚啦。咁啊，記得咧訂閱完之後咧，就要撳埋鐘仔，撳埋全部，第一時間咧下一條新片咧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咁好啦，我要休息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